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湯水呢，就有滋陰潤肺、補肺嘅作用。肺燥令你呢少少痰、喉嚨乾火上升啊，令到你有少少頭痛啊。呢個湯水就啱，因為合掌瓜嗰啲湯水係清甜嘅，唔係好濃啊，加上呢隻蟲草花滋補嘅作用，蠔豉咧補腎補肝都係有維生素 B12，再加埋呢個無花果補得嚟潤喎，最緊要係滋補啊，唔好話溫補燥補啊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最緊要係滋補。豬展骨加埋脊骨，合掌瓜始終都係帶少少涼，蠔豉咧就有啲腥腥地嘅，所以我加片薑落去，湯水咧冇咁腥，亦都冇咁涼，大家都可以啱飲噶啦。阿媽廚房浸咗蟲草花先，唔使浸好耐。洗咗之後，啲水要翻嘅就唔好嘥咗佢咯。買呢隻豬展骨唔係咁肥嘅，一來又有骨嘅味道，二來又有肉。如果你買筒骨咧就太肥啦，呢啲係筋嚟噶，唔係肥膏嚟噶。放啲無花果落去先。見到啲泡出嚟就放埋啲蠔豉落去，出水先，攞得噶啦，唔使霎噶。血水嘅泡出嚟啦，拎去過一過水，過水嗰啲紅豉沖一沖。佛手瓜氧化，唔使咁快處理，你可以去皮亦都可以唔去皮，但係一定要洗乾淨表面啦。裏邊咧有黏液噶，有人會對於敏感驚嘅話咧，可以戴手套。佢係得一粒核嘅啫。呢啲味咧，細隻手咧都會有噶。水係倒埋落去，煲嗰啲水咧太滿啦，咁我哋稍後先倒啦。嗱，呢湯就咁樣食啦，煲好咗。講氣味咧就係蟲草花夾蠔豉，好香嘅。湯料多，撈起咗湯料之後，啲水唔係剩翻好多嘅啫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